有錢人係唔 care 嘅，但係我覺得係有錢人都要 care。但呢樣嘢咧，我就係阿媽嘅負影響嚟，因為我阿媽覺得咧，有錢怕咩？怕咩大細？佢就係嗰啲，即係如果學佢話死嘅，佢係有錢怕咩大細？即係話你俾人啱你食，你做水魚都唔緊要，你跌錢都唔緊要，你中意揈錢都唔緊要，只要你有錢。但係其實唔啱㗎，你有錢都可以慳錢㗎嘛。呢個係有錢，你有錢應該慳錢。唔係話你慳完錢你會變有錢嘅，係有錢嘅通常慳錢。如果有錢但係大使嘅人咧，啲錢唔係佢自己賺，係使人哋錢。咁慳節儉係美德嚟，應該話應使得使咁。咁但係咩叫應使得使？實際上就好多嘢係應使。卡卡要買 shirt 100 UP 啊！問咗佢幾個問題啫。